好，我哋咧先做個 MC 嘅部分先啦。如果話俾你知呢，有個人咧，我哋咧叫做 Bob 嘅人啦，咁佢咧就將咧一個嘅物體放喺塊鏡前面嘅位置嘅，嗱我哋唔知幾多啦，咁啊是但得噶啦。OK，好啦，畫幅圖出嚟先，咁樣樣嘅。好啦，我將塊鏡向物體移近2米，咁就問你啦，究竟個物件同埋個像咧，佢哋會有咩嘅變化？好，如果我而家假設啦，呢度叫10米嘅時候，鏡入邊嗱呢個係塊鏡啦。咁鏡入邊嘅地方應該都會有個像走出嚟㗎，而呢個都要係10米。嗱冇毛病嘅呢件事。嗱好啦，咁如果啦，我將塊鏡向前移動2米，咁即係咩意思啊？即係話而家我呢一段嘅距離呢，就係8米㗎啦噃，因為2米啊嘛，佢向前移咗2米啊嘛。咁所以啦，同樣道理啦，而家我藍色即係話塊鏡移近咗個物體之後呢，其實佢呢嘅嗰個影像呢，應該都要喺翻對面8米嘅地方嗰度出現嘅噃。咁你會見到啦，呢度我哋就會差咗4米，咁所以答案就係 A，減少咗4米啦。咁啊呢個咧就係因為我移鏡嘅時候呢，其實係兩邊同步減少2米，咁所以總共呢嗰個距離呢就會係減少咗4米。咁當然啦，呢啲位你要望清楚啦，究竟係個 distance between the object and the image 啊，定抑或係個 object and the mirror，定抑或係個 image and the mirror？即係話呢啲位咧，一定要望清楚，究竟咧佢係問緊你邊啲嘅距離啊？唔好亂咁自己當緊人哋個距離啦。開到呢條啦，你確啦，本身我哋有塊 mirror 啦，咁塊 mirror 咧就 turn 咗15度，佢咧就轉動咗15度。咁問你新嘅反射角咧係幾多度嘅？嗱，其實又係啦，基本上咧我哋咧都只不過咧重新畫個 normal，重新計個入射角，就會計到反射角噶啦。嗱，今次塊鏡打斜咗，於是乎條 normal 咧都係斜斜地嘅應該。我哋嘅髮線係斜斜地。好啦，咁呢條髮線斜斜地。好啦，今次入射角係呢一隻，即係話只要我揾到呢一隻係幾多，我就可以知道究竟呢我嘅入射角係幾多，我自然就知道我嘅反射角係幾多㗎啦。因為入射角都要反射角，angle of incidence 都要 angle of reflection。好啦，咁而究竟佢入呢一隻未知問號角係幾多呢？其實唔難估㗎。我相信咧，如果你有望一望條題目，你都會估得到。呢一隻未知嘅角其實就係15度。呢個未知嘅角其實就係15度。當然你可以證明佢出嚟嘅，咁但我唔同你等翻去證明啦，因為其實你都知㗎啦。佢塊鏡轉咗咁多，咁好自然你個 normal 都會跟住一齊轉15度，因為 normal 同埋呢條線係垂直嘅。咁所以啦，本身呢條線係個垂直嘅。咁你呢條線向打斜轉15度，佢都要一齊轉15度呢，咁先維持到呢種垂直嘅關係。所以呢個呢，問號角呢，其實就係15度嚟嘅。咁啊呢隻大角叫50，呢個叫15，好自然地隻 I 就會叫做呢一個嘅35度。咁於是乎我嘅 angle of incidence 係35度嘅時候，咁好自然地我嘅 angle of reflection 呢，就係35度啦。好，咁到呢個啦，咁啊見到啦，見到 refractive index，見到呢個字咧，咁啊麻煩大家都要記住啦，折射率咧，你都要麻煩幫我即刻搬條式出嚟啦，就係 n1 sin theta 1等於 n2 sin theta 2，又係啦，邊個1邊個2其實唔重要嘅，咁啊當 air 係1啦，water 係2啦，咁所以啦 air 係1，咁我代翻啦，n1係幾多啊？air 嘅 n 就係1嚟嘅。因為空氣呢個你要背嘅，空氣同埋 vacuum 都係1。好啦，sin theta 係幾多度呢？誒，係咪呢一隻呢？就記住啦，唔係嘅，因為任何情況下我哋代公式嘅時候，嗰隻 theta 呢都係講緊黐住 normal 嘅嗰條線嘅，黐住 normal 條線嘅嗰隻角呢先至啱嘅。咁所以呢，就千祈唔好俾嗰條題目嘅 theta 誤導咗你。我哋呢就唔係話題目就隻 theta 直接代入嘅，呢啲 theta 全部有佢自己嘅定義。咁所以啦。呢隻會叫 theta one，咁啊，可能我改個名啊，叫 phi 啊，咁會好啲。好啊，等於啲乜嘢啊？N2 water 佢俾咗你嘅1.33，佢嘅 refractive index sin 33度，咁都係啦。記住啦，去處理呢啲問題嘅時候咧，你係用到 shift sign 㗎嚇，用到 shift sign。咁所以你1.33 sin 33度，咁啊，然之後咧就 shift sign。
咁啊46.4度啦。嗱，咁但係未完嘅嚇，因為你要記住啦，46.4度係咩嚟㗎？係呢隻角啊嘛。但係而家題目叫你揾邊隻角啊？例如係啦，養成一個好嘅習慣啦。每次答問題之前望一望題目叫你做啲乜，要你揾呢一隻角，咁點樣揾到啊？咪就係90度減咗佢咯。咁所以啦，43.58度，咁即係43.6度。咁於是乎答案就係 B boy，B boy。好啦，到最尾一題啦。呢條咁啊問你咧，究竟邊個嘅 image 係正確嘅？嗱，咁記住啦，都係嗰個原理啦。咁啊直鏡咧就睇直格啦，直鏡數直格，斜鏡數斜格。咁所以啦，今次啦，我哋呢個位咧係斜鏡嚟㗎，咁所以我要數個格仔咧就係打斜嘅格仔。咁所以呢個位嘅時候咧，我哋數一數啦。好，首先譬如有一個 F 嘅尾呢個位啊，咁啊一格。咁所以理論上我要去翻隔離咧，鏡嘅後面咧都係半格啊，sorry 唔係一格係半格。誒咁即係 F 個箭嘴位應該喺呢度嘅喎，OK 呢一點應該喺呢一度嘅喎，相應地呢點唔錯啦已經。好啦呢個啦，呢個位半格，半格應該喺呢度嘅喎，錯啦。我呢個位半格應該半格嚟喺呢度，錯啦。好啦呢個啦，半格嚟喺呢個半格，誒啱喎。嗱啱嘅時候咧，我哋冇辦法落定論先，望多幾格。譬如呢個啊，半格半格，誒又喎就啱喎。譬如呢個啊，F 嘅最多人位啦，一格半，半格一格半，誒又啱喎。譬如啦，呢點啊，最外圍嘅一點啊，一格兩格三格，一格兩格三格，咦都啱喎。於是乎我知啦，答案 D dot。咁我哋咧就會好輕易地咧完成晒成個 MC 嘅部分㗎啦。